好，弟兄姊妹，感謝主。今日有啲新嘅弟兄姊妹加入咁啊歡迎啊。咁啊，無論嚟幾多次啦或者中途加入啦，都冇問題嘅。神嘅話咧，每一章我哋都可以喺其中得到豐富嚇。咁我哋嚟到約伯記嘅第17章咁啊，其實約伯記合共42章啦，係一段讀經嘅漫長旅程啊。咁啊，佢又唔係故事講故事嘅咧，只係咧短短嗰2章，接近3章度啦嚇。咁啊，其他咧中間嘅咧，全部都係咧一啲詩歌嚇。咁啊，我哋咧就每一次我哋都將咧我哋所謂嘅一個結構咧就擺咗出嚟，咁啊俾大家咧有一個根據啦嚇。咁啊睇到成卷書佢究竟咧成個骨架係點樣嘅啊？咁啊約伯記嘅嗰個骨架咧就係咧用頭嗰2章就係叫做一個引言即係咧介紹。咁啊尾嗰接近1章咧，第42章度咧又係一個嘅我哋叫結語咁咧就總結翻成個事件係點樣啦咁啊所以咧呢1至2章同埋第42章咧，好多人咧就好容易睇，咁咧亦都係咧讀約伯記嘅速讀法咧，就係只讀頭嗰2章，同埋加埋最後1章就讀完噶啦。咁啊，大家如果咧採取呢種咁嘅約伯記速讀法咧，咁啊都喺個敘述事件方面咧就冇損失嘅。大家完全知道咧約伯遭遇到啲咩嘢，然後咧最後佢嘅結局係點樣樣咁啊，不過咧好多喺第3章開始一路去到42章嘅頭6節咧，就係用詩歌。咁啊好多嘅豐富咁好都係蘊藏喺呢39至到40章聖經嘅裏面咁啊我哋咧就最艱難嘅咧就係由第3章一路讀到42章嘅頭嗰6節咁啊但係我哋就步步艱難就步步行啦我哋一路嚟到做呢樣嘢咁但係咧我哋一路讀咁多章，我哋都知道咧每一章都有佢個特點，同埋咧神向我哋說嘅話語由第3章開始一路去到42章嘅頭6節，其實都係我哋再講係詩歌嚟嘅詩歌咧就係咧喺每一章裏面咧大概咧我哋叫做2行詩，有時咧就有3行詩。咩叫2行詩咧？即係2句詩句咁即係好似我哋中國人嘅嗰啲床前明月光嗰類咁樣嘅書啦叫嗰類咁嘅詩啦。嗱呢一章咧就咧合共係幾多咧？應該咧就係34行詩嘅，即係咧如果我一行一行咁寫咧以前寫用希伯來文寫嘅時候咧，或者英文古典一啲嘅咧，就係一行一行咁寫咧，你就數到大概34行到啦嗱，個個嘅分法唔同嘅。乜嘢為之一行咧？譬如第1節咧同埋第11節咧係好特別嘅，係叫3行詩。第一行咧就係我的心靈消耗，然後第2行咧就係我的日子滅盡，第3行咧就係墳墓為我預備好了，咁就叫3行詩咁啊，如此類推啦第2節咧就係2行嘅啫2行，咁我唔講點樣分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呢一章咧就有34行詩嘅咁啊點解我哋要知道呢啲行數咧，都有俾我哋有少少嘅即係指引啦。約伯記咧喺佢個引言之後咧就係咧一啲嘅對答嚟嘅咁啊開頭發起嗰個成個對答嘅咧，就係第3章咧，就係約伯唱咗一首哀歌。呢首哀歌好簡單，就係我真係苦舉例即係大致上係咁啦不如咧，佢就咧話點解要生我喺地上面咧？嚟到遭受呢啲咁不能解釋，亦都係我唔配受嘅痛苦咧咁呢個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喺唔同嘅人生階段裏面，我哋有時都發呢啲咁嘅哀歌其實都係一啲嘅抱怨
一啲嘅投訴但係咧呢個咧係合法嘅，即係咧你向神唱呢啲哀歌咧，其實咧神係聽嘅，佢未必答你咁我哋就同神講下，神啊，真係冇真係冇理由係咁樣嘅，點解會臨到我啊？咁即係呢啲咧就係喺聖經裏面咧呢啲詩歌體咧就好常用嘅咁將自己裏面嗰啲情緒，人每個人都有情緒噶，將呢啲情緒用一個咧最合宜嘅方式嚟到宣泄出嚟。咁用咩嚟宣泄咧？就係用禱告啦。其實呢啲每一句咧，你可以都係化作禱告。咁所以咧，咁我哋就明咧譬如第3章開始之後咧，就會引發咧，我哋叫做咧佢同3位朋友嘅一啲嘅討論咁呢個討論咧，開頭有3個回合嘅，第一個回合咧就係真係討論嘅啫。呢3個朋友好朋友嚟噶真係關心佢嘅，見到佢遭受咁大嘅苦難咧，千里迢迢嚟咧，同佢分擔呢啲嘅痛苦開解佢。咁喺對答裏面咧，第一輪咧就大家討論鼓勵佢，你悔改啦悔改就得翻神嘅祝福噶啦但係約伯就話：我用悔改乜嘢咧？我都冇犯到罪咁3位朋友話唔係咧，有嘅，你自己唔知咋。又或者再前啲咧講嘅就係你一定有噶，睇你嘅遭遇咧，你自己可能唔知，又或者咧你知而不說，即係咧你唔認啦咁越講就大家越乜嘢越激烈啦咁由討論咧就變咗做咩咧？變咗做辯論咯。咁各攞理由出嚟啦朋友就約伯就話：我真係好正直，我係敬畏神，我完全噶佢唔係驕傲佢真係搜羅晒自己嘅一生所行所說所思想，佢都係咁樣講。朋友咧就一路咧堅持就話唔係咧，約伯你真係有罪噶，睇你遇到咁樣冇可能冇罪噶，神係正直噶，佢唔會懲罰啲正直嘅人嘅。所以咧你遭遇到呢啲咧，一定係你咩唔正直，真係有口難言，係咪約伯就喺度同佢哋嚟到辯論啦講出自己個心聲講下咧就係話咧，神係恨我，唔知點解嚟咁樣嚟對我佢唔敢咧，佢唔敢咒詛神或者褻瀆神佢只係話咧，我一定知道啦，佢係公義嘅，佢咁樣嚟喺我身上做咧，咁樣對一個公義正直嘅人咧，佢一定有理由嘅。佢能夠諗到嘅理由就係咩咧？佢恨我咯，係咪？我惹佢生氣咯佢當我係敵人咯。咁就一路咁發展嘅時候咧，呢3個回合辯論咧，由討論變咗做辯論，到最後嗰一回合就係咩就係爭論咁而家已經開始擦出火花噶啦，大家互相嚟到咧攻擊佢噶啦講埋佢啲子孫嗰啲咁嘅嘢噶啦呢啲將開始係噶啦，約伯反駁佢好啦咁咧，我哋睇到第一回合我哋已經讀咗噶啦，就4至14章。咁第二回合咧就15至21章咧，就係7章經文嘅。7章裏面咧，約伯咧係佔咗4章嘅每位朋友咧喺第二輪裏面咧，只係講1章聖經嘅。咁咧每一章聖經咧，譬如以利法就係我哋讀咗啦。第一位朋友咧就係最有學識嘅，最有修養嘅，最有智慧嘅，亦都咧係最應該說話係最合宜嘅啦。佢都火滾俾呢位約伯睇到佢火滾咧，佢都佢又辯駁翻啦咁咧，以利法喺15章用咗68行詩句咁你當隨意咧，即係幾多節到大概30零節到啦你大概咁樣估啦約伯咧喺16至17章用咗2章咧，你講68行，我講幾多行我講79行咁咧就係咧上一章咧
就係講咗45行，呢一章咧就大概係34行咁啦。咁大家明嗰個意思咧？咁講得多即係乜嘢啊？喺當代啊，即係叻啲啦嚇。咁你喺屋企同太太大家討論嘅時候咧，邊個講得多啲啊？咁啊，我琴日都經歷咗嚇。咁啊，梗係你唔夠佢多啦。你講68行，佢講1行，講79行，係都要多你啲嘅嚇。咁你結果就真係有咁啊，第二個就輪流啦。跟住咧就係比勒特咁咧就喺第18章。咁我哋下一次先讀嗱，我哋講咗大概係咁樣知道咧。其實就係呢啲嘅討論咧，好多人讀約伯記咧，就係覺得呢啲咧係花嘥時間略過去甚至咧有啲咧極端啲嘅解經家咧就話咧，逢親係佢3位朋友講嘅嘢咧，都係咧近乎廢話就唔使讀嘅，真係有人係咁樣講嘅咁所以好快讀，約伯記可以好快讀嘅，弟兄姊妹。如果你有咁嘅感覺嘅咧，你都可以讀1、2同埋第42章咁啊讀完噶啦咁啊其他嗰啲咧就你就可以咧快略過不過我哋呢個聚會嘅目的就係咧發掘裏面嘅豐富嗱呢一章咧。其實成章咧16節或者我哋叫做咧34行或者34句詩咧，就係一首哀歌哀歌咧就係自己嘅一種。剛才我講過啦，就係咧對人生嘅一種哀嘆中間咧第一回合咧，約伯嘅回應咧，有時係對朋友，有時係對神。但係入到第2輪咧，約伯咧係差唔多每一章咧，佢都係咧有一個主要嘅目標嘅呢一章咧係對神，係單一啲嘅，就唔會一段裏面咧有時係對神，有時係對朋友，就唔係嘅嗱呢一章咧所謂哀歌就係咧約伯成卷約伯記咧，其實係好灰色嘅，好灰色嘅。咁你有啲我哋現代人好多時候都有時有啲抑鬱噶，有時有啲情緒噶咁你讀約伯記咧，你就會都真係俾佢咧帶到入去咧佢嘅嗰個灰暗嘅世界裏面今日呢一章都唔例外。約伯咧由第3章開始，每一次咧佢差唔多發言咧，佢都講出一樣嘢，就係咧人生苦短，但係咧又多受患難。最後佢嘅嗰個結論咧就係不如點不如早死嗱呢個就係咧佢好有即係每次差唔多都係咁樣嘅。但係約伯咧就唔似，佢係一個敬虔嘅憂鬱者佢將所有嘅憂鬱同邊個宣泄剛才我講係同神佢好似同啲朋友辯駁，但係咧其實咧佢知道背後嗰個幕後嘅操縱住整個宇宙、整個人生嘅咧都係神，不論遇到咩。所以咧佢將呢啲嘢咧全部咧用呢啲咁嘅詩歌嚟到發表出嚟佢雖然好覺得人生好苦好短不如咧及早了結，但係咧佢冇採取到咧係自己了結，因為咧佢係佢嘅呢個智慧佢係智慧人嚟嘅，智者嚟嘅，佢知道咧生命係神聖嘅，係神賜俾我哋嘅一個禮物嚟嘅，唔可以咧你自己要或者唔要，而係咧喺神嗰度，佢一路咧將呢個主權、呢個尊重咧擺喺神嗰度嗱咁所以咧佢只不過咧係祈求神咧，你不如快啲俾我咧能夠脫離我呢個咁痛苦嘅人生但係咧佢冇自己走去行呢一步，佢冇尋求安樂死
佢唔係咁樣樣啊。嗱，咁我哋咧睇呢一首哀歌咧，其實成個哀歌咧，我哋將個焦點咧擺喺第9節嗰度啊。其實最難嘅3節聖經咧，就係第8、第9同埋第10嘅啫啊，比較難解一啲嘅啊。而咧第9節咧就係成章聖經裏面咧最金噶啦，最金嘅金句嚟噶啦嚇。咁咧呢一節咧就係咧突然之間咧約伯喺好我哋叫做好低沉嘅心境裏面咧，突然之間爆發咗一個咧信心嘅呼聲出嚟啊！咁啊第9節咧，有人話咧佢係咧毫無預兆咁樣咧，約伯咧就用一個翻譯就係咧秉出火光的火箭好似支火箭一射咗出嚟咁咁咧呢個就係一個著名嘅約伯記嘅學者所講，即係話咧一路佢係咧好低沉係好抱怨，係差唔多咧係覺得人生係不如就此了結，但係突然之間咧佢又充滿咗信心。咁我哋讀過過往嗰啲，即係我哋知道咧約伯常常都係咁樣嘅嗱。稍為有少少，即係有時我哋都會係噶，好下沉、好低落嘅時候咧，特別我哋信主嘅咧，突然之間咧，裏面咧聖靈或者點，我哋突然之間又有一句金句，突然之間又有一首詩歌提出嚟嘅時候咧，嗱，就好似咁嘅情況佢就咧自己激勵自己再往前去有信心嘅，有盼望嘅，但係咧好景不常噶，跟住咧。一聲下一兩節咧，下幾節又點又跌翻落去嗰個灰暗嘅深谷嘅裏面。咁咧，所以你有咁嘅經歷咧，你覺得你要知道咧，唔係你自己一個係咁，就邊個都係咁約伯都係咁啦幾千年前嘅約伯已經係咁噶啦約伯記咧，大概亞伯拉罕嗰個時代可能仲早啲添所以咧佢係一啲遠古嘅人物嚟噶啦，以前已經有呢啲咁嘅心理嘅問題噶啦，有呢啲情緒問題噶啦，所以唔使覺得，所以我讀嘅時候，我覺得原來我哋有個咁嘅前輩喺度都知道咧點樣經過呢啲嘅光景嗱。咁咧呢一次咧就16節，即係所以我哋可以咧多少少時間講下呢度嗱。咁我哋對約伯記咧冇可能10零分鐘就講晒成個重點嘅，但係咧我哋咁樣嚟到一個介紹先嗱。每一次個標題咧1至10節我就將佢分段出嚟其實接住16章22節咧，我哋好多人都讀嘅時候都唔明點解咧個分段唔係將16章22節分埋喺呢度，但係唔緊要啦16章最尾嗰節就係講咩嘢咧？佢話咧因為再過幾年我就要點我必走那往而不返之路。16章就係咁完嘅，即係話咧佢在世嘅年日咧好短暫嘅啫。受咁樣嘅苦咧，再過幾年咧，佢就要走嗰條不歸路噶啦。約伯受咗咩苦？我簡單講講啦。佢本來係富甲一方嘅，佢喺嗰個地方咧叫烏斯地，大概喺以東嘅地方度即係今天嘅接近，即係都係巴勒斯坦地嘅附近啦。佢係當地嘅一個知名人士嚟嘅係受到全個地域嘅人嘅尊重但係咧，因為一場嘅我唔敢講話輸到啦喺一場喺天上面冇人不為人所知嘅一個會議。嗰個會議主係有邊啲人參加咧？所有屬天嘅受造神嘅自己啦天使天軍啦，我哋唔知道佢點樣分啦。還有一個咧，就係大配角。呢個大配角咧，
只係喺第一、第二章出現嘅，就係邊佢個名叫咩咧？叫撒旦啊！咁我哋唔知佢咪就係有兩隻角嗰個啦，喺條尾嗰個，我唔知。但係咧，佢就係撒旦。佢同神咧講咗一個挑戰嘅話語，就係話咧，約伯敬畏神，豈是無故咧？咁咧呢個就係成個約伯記嘅其中一個嘅焦點。敬畏神，常常咁服侍、參加聚會、追求、查經做好多善事，一定係有咩啊？會唔會係無故做呢啲嘢㗎？最大嘅嗰個動機就係想得到咩啊？得到益處，就係得到報酬啫。咩報酬咧？俾福氣你咯。神俾福氣你咯，敬畏神就有福氣啦咁咧呢個就係撒旦對上帝嘅挑戰喎你喺度誇耀約伯，話佢又完全有正直敬畏神，遠離惡事其實佢一定係有動機嘅，佢個動機就係乜嘢啊？我服侍你做得好，你咪俾祝福我咯。哇，又牛又羊又駱駝又僕人，兒女就7個兒子。3個女兒點解什麼都有啦，又有名望每一個人都尊重，點解咧？呢個咪就係你祝福約伯咯，你想佢敬畏你啫嘛佢對神嘅挑戰就係咁神咧接受佢嘅挑戰，所以咧就興起神自己神自己咧就無故嘅攻擊約伯咁所以你話哇，神真係都好難以解釋佢叫約伯受苦，有冇理由啊？冇理由噶，無故啦。咁所以大家記住成個約伯記就係咧，約伯其實好無辜不過佢知唔知道佢唔知，因為1章2章咧，只係得當事人呢幾個知啫，就係上帝、撒旦。最主要係知其他嗰啲其他嗰啲喺呢參與會議嘅咧，只係旁聽嘅啫受命嘅啫咁冇人知道嘅。所以約伯咧就經歷呢30幾40章嘅聖經咧，佢都係唔知道自己點解受苦嘅。大家佢3個朋友都唔知，喺度估咯。咁最容易推測嘅就係睇咩啊？睇結果咯，睇現狀咯。哇！正直人神就祝福噶嘛啲不正直不敬虔嘅人咧，神就懲罰啦。咁約伯，你而家睇你嘅情況咧，什麼都冇晒兒女都全部喪生自己咧仲生晒滿身毒瘡咁睇你呢個結果咧，一定係你犯咗罪嘅。咁所以咧，你係有罪噶啦。咁嗱，呢個就係咁樣推翻出嚟啦約伯就啞子吃黃連啦任佢點樣嚟到辯駁佢嘅遭遇，佢嘅獻世擺喺度俾人哋睇到個光景就係咧，呢個就係一個罪人啦。呢個就係罪人嘅結果，就係咁樣樣啦嗱咁所以咧喺佢嚟講咧，佢係覺得好痛苦佢痛苦到一個地步咧，不如早死但係早死之前咧，還我清白。佢叫神出嚟同佢印證，解釋俾佢聽點解你要俾呢啲嘢我，俾呢啲苦我好啦，嗱呢度咧，所以佢就話啦，嗱一開始嘅時候咧，講咗頭先16章嘅第22節啦，走嗰條不歸路啦，即係去咗陰間就唔會翻嚟噶啦。17章第1節咧就用咗3句講咧，佢話我嘅心靈，即係我嘅靈咧係消耗，消耗咧個意思就係咧破碎咗啦。被碾壓即係咧靈就係一個人嘅嗰個生命力如果我哋成日話我哋靈好下沉，即係咧我哋冇咗嗰種人生嘅鬥志叫我哋咧活下去咧都冇嗰個力量。呢個就係保羅所講嘅裏面的人乜嘢苦都乜嘢。外邊嘅環境壓落嚟咧，如果你裏面嘅人係剛強嘅話咧，係有力嘅話咧，你都可以
受得住嘅，你仲可以咧喺呢啲環境裏面咧站立得到。但係咧，現在約伯話咧，我靈已經破碎咗啦。我嘅日子係點啊？滅盡咗啦，滅盡咗就好似咧熄滅咗啦，即係咧死期不遠啦。墳墓為我預備好了，即係咧呢個墳墓咧係眾數嚟嘅，眾數嘅墳墓。不過咧個意思即係墓地啊，呢個墓地已經預備好啦。通常咧舊約嘅用字咧有講究啊。如果啲富貴或者尊貴嘅人、高等嘅人，佢哋埋葬係咩嘢咧？用咗另外一個墳墓嘅字嘅 burial 嗰個字嘅。不過咧呢度用嗰個墳墓嗰個字咧，係啲平民或者係貧民用嘅嗰啲墓地。約伯用呢啲字跡嘅話咧，佢已經知道自己點啊，係要卑賤嘅，係死去。舊約嘅人好緊張佢哋嘅嗰個安葬嘅時候點？約伯已經將自己咧降格到咧係一啲咧好卑微好不配得嘅人之中噶啦。咁咧呢一句咧就道出咗咧佢整個心境係點樣樣。哀歌就係呢一首哀歌就係咁樣開始嘅。佢話第二咧，佢話真有係一個次等少少嘅翻譯，好啲嘅翻譯就係咧，戲笑我的豈非在這裏啦，喺晒度啦已經。嗰啲人咧喺度恥笑我嘅人喺晒度啦。我眼常見他們惹動我，即係咧我嘅眼就係集中咧，佢嘅眼梗係望到人哋嘅眼啦。呢啲挑動佢、挑釁佢嘅人鄙視佢嘅人嘅眼咧，就露出一啲敵意啊！即係咧，佢哋望佢嘅時候咧，係帶住咩輕視，帶住鄙棄甚至咧係仇視咁嘅眼光嚟睇住佢嘅。佢話佢哋全部圍晒喺度啦，圍住喺佢身邊嘅係咩人嚟噶？叫做朋友，3位朋友陪住喺度咁咧所以我哋成日話呢，好多人讀約伯記就係讀咧如何去做輔導者咁咧，就千祈唔好學呢3位朋友咁而家咧，大家咧就勢成水火啦，已經去探餅就變咗做咩變咗係大家喺度嘈到姑娘要叫你不如走先啦。好啦，你咁你對下嘢同佢第3節，願你立憑據給我，自己為我作保，在你以外誰肯與我擊掌咧？呢句咧呢個你咧係同神講嘅，所以咧和本翻得好對嘅，係願主，但係原文咧係你佢係同主講緊啊。佢係咩意思咧？其實呢個咧憑據呢個字咧，憑據咧英文咧可以用咁樣解嘅 ，post a bill。咩叫 post a bill 咧？就係咧交保釋金啊！你知道咧呢個係用一啲類似法庭嘅用語嚟㗎。約伯記我哋之前讀過啦佢係要同神對訟啊嘛對質佢呢度嘅意思就係話咧，我現在咧係落喺一個咁樣已經係被人認為有罪嘅地位裏邊，我要為自己申訴咧，我先要咧點保釋咗出嚟先，俾我咧有一段時間咧嚟到預備我嘅嗰啲訴訟嘅證據好啦，但係咧現在咧我哋之前咪讀過嘅，神有冇俾佢一刻嘅安寧冇，一路係咁攻擊佢死完呢個又就到呢個牲畜死咗就到僕人，僕人就到兒女而跟住就生瘡俾人鄙棄自己要住喺垃圾堆裏面咁咧俾佢咧喘唔過氣嚟噶，意思就係咧，如果我有一個好朋友真係有咁嘅嘅保釋到我同我交呢個保證金當時嘅保證金咧就係你呢個人咧就係呢一筆錢咧就代表扣起你呢筆錢嘅話咧就係
你呢個人喺度啦，明唔明啊？即係好似我哋今天嘅保釋咁樣樣啦，冇人同佢做保釋啊，咁呢3位朋友做唔做啊？梗係唔做啦，佢話冇人同佢除在你以外，即係神除咗你之外，佢突然之間又轉向神喎。上一章有時都喺度同神喺度對著緊，神咪告緊佢嗰個咯。而家咧又突然之間話神你唯有你先至能夠嗱，睇佢信心咧就好似咧我哋話鐘擺咁樣樣，一時就去到好絕望，一時就好有盼望嘅。而家係好有盼望嘅時候咯，佢又好翻啲咯，哇！今日天氣好，所以佢心情好啲啦，嗱，邊個與我擊掌咧？擊掌即係咧，好似我哋今天嘅握手，deal即係咧，大家真係交易完成啦，即係咧嗱，但你承諾咗啦，邊個肯承諾做呢一個俾憑據、俾保釋金嘅人咧？神唯有你咁能夠咁做嘅，叫我能夠有一啲時間保釋，然後咧先至好好地大家咧對住，我就能夠交出證明我自己係無罪，亦都係不配受呢啲懲罰呢啲苦難嘅一個正直嘅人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第3節咧就係咧，佢現在咧差唔多咧係點啊？係神唯有你先至能夠做呢個咁嘅作呢個保就冇原文冇呢個字啊，不過個意思就喺度啦。你保證你嚟到擔保我啦，你最知道我噶啦嗱。第4節咧就係因你使他們心不明理，所以你必不高舉他們。突然之間咧，佢又將個責任交翻俾邊個啊？又賴翻神嗰度啦。嗱，我呢3個朋友咧，佢哋真係唔明理啊。其實嗰個好啲嘅翻譯就係咧，因你使 hidden from understanding 就係咧，使佢哋咧差唔多係瞎眼咁樣樣將呢啲咁清晰嘅道理擺喺度，明明睇到嘅，但係佢哋就係睇唔到。邊個喺度操縱咗啊？係神你遮咗佢哋眼叫佢哋咧個心裏面模糊咗，睇唔到呢啲理由明明我係一個咁正咁完全正直敬畏神遠離惡事嘅約伯但係咧佢哋現在咧倒轉嚟到話咧，我犯咗罪，並且係犯咗一啲咧大罪，又不肯承認嘅唔係無心之失。佢哋呢啲朋友咧咁熟我噶，但係佢哋就係唔明你點解啊？因為佢哋個心眼盲咗啊！邊個叫佢哋盲噶？所以好似保羅咁講啦，係神叫佢哋保羅就話撒旦啦。現在咧約伯將呢個責任推喺神嗰度啊，所以你必不高舉。原文冇他們噶，同埋咧有一種嘅譯法咧都幾可靠嘅，嗰種譯法就係所以你必不被高舉啊。咁不過太大膽啊！我哋都係唔好咁解，我哋咧就用另外一種用法。所以咧，神你咁樣樣咧，你呢班咁嘅所謂現在咧，呢3個朋友咧就落喺一種叫做咩啊？之前已經講過噶啦，偽證上法庭。一定係講真心真說話噶，講出事實。佢哋咧現在講緊其實咩啊？偽證。你話有冇咁嚴重啊？你睇下最後神記唔記得上帝嘅裁決嗰度啊？42章最尾嘅時候，神真係話呢3位朋友係點啊？係代表錯咗啊！佢哋你知道佢哋好熱心噶，維護神嘅公義啊！約伯，你唔好再講啊！神一定啱噶，你一定錯。其實睇佢哋咪就係點啊？係盲目嘅嚟到維護神，唔係神唔值得，唔配得維護，而係咧佢哋係略過咗所有嘅證據，就係咧係好硬着頸項嘅，即係嚟到話咧神一定啱，你一定錯，就呢個就係一種偽證。所以咧。神第4節就係話咧，你對呢啲人，你一定唔會叫佢哋得榮耀嘅將來。意思就係咧，
倒翻轉嚟講就係咧，佢哋有一天一定要承受你嘅譴責或者係踐踏啊！嗱，咁結果真係㗎嗱，咁我哋明呢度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咧，哇，越嚟大家越火爆係咪啊？嗱，第5節啦，控告他的朋友，以朋友為可搶奪的，連他兒女的眼睛也要失明啊！咁咧呢度嘅意思咧係咩嘢咧？嗱，個翻譯應該係咁樣嘅，嗰啲控告或者係譴責佢嘅朋友，所謂嘅就係要得到佢哋遺留俾兒女嘅產業嘅人，大家明唔明嘅意思啊？你嘅朋友有啲產業，呢啲產業係世世代代一路傳流嘅。現在咧，你呢個所謂朋友咧，就為着謀佢呢啲嘅產業，而咧譴責佢、控告佢，係違心嘅啊！咁咧呢啲咁嘅所謂朋友咧，連他兒女嘅眼睛都要點啊？失明，即係話咧，而家直指係邊個啊？以利法啦、比勒達啦、所法啦，哇！佢哋係做緊咩啊？偽證，咁咧就將佢哋個動機咧，仲可以係將佢點啊？直情係矮化到咧，你哋係為咗得利。你又話嗱，我解釋俾大家聽。3位朋友點解要咁樣講咧？佢要盲目嘅嚟到維護神嘅上帝係公義啊！嗱，即係我唔係話呢樣嘢唔係話上帝唔公義啊，唔係話上主唔公義，神一定係公義。但係咧，佢哋咧係發咗嗰種咧，好似保羅，好似掃羅啊，以前嘅掃羅啊，睇到司提反殉道嘅時候，佢係開心噶嘛啊！後來嘅保羅啊，就知道咧，佢以往所做嘅呢啲嘢咧，其實都係出於一啲叫做咩啊？叫做熱心，為猶太教熱心啊！咁類似咁樣樣嚇。咁呢啲朋友咧，佢哋咧係維護緊一個嘅律啊，一個嘅因果律、報應律，就係咧冇可能錯嘅呢樣嘢啊！行善嘅就得福，作惡嘅就遭患難啊！你約伯咁樣做咧，你有患難，一定係你有問題啊！佢哋驚緊係自己啊，自己有呢個落喺呢個情形裏面啊！嗱，而啲朋友咧，某程度上咧，亦都係一種咧心態係咩？如果我唔檢舉呢個人啊，公屋檢舉啊，我唔檢舉呢個人咧。佢自己都有咩啊？我唔係同神站喺一邊咯，大家明唔明啊？我咪會神咪嚟譴責我、懲罰我咯。所以咧，我哋3個人咧，一定要大家點啊？一同嘅嚟譴責約伯嗱，呢個咧就係佢哋咧潛在喺裏面嘅一啲動機咧，就係要企喺神嗰邊，唔單止維護佢，並且咧係要與神一同嘅。站喺同一陣線上面咧，嚟到攻擊、譴責呢一個罪人，好意嘅就係叫佢悔改啦。個問題就係出喺呢度啊。咁所以第5節嗰度咧，約伯話佢哋咧，連佢哋嘅兒女啊都要受報啊。因為咧，律法裏面啊，摩西律法裏面咧就係咧，如果喺法庭上面，喺個審判官面前咧，做一啲偽證嚟到令到嗰個被告人受到懲罰，譬如個懲罰就係咧要被石頭打啊，咁咧如果被發現佢係做偽證嘅話咧，佢會受同樣嘅懲罰嘅啊。所以咧現在咧佢就係咁樣嚟到約伯就係咁樣嚟到反擊佢嘅朋友啊。第6節，佢話：他使我作了民中嘅笑談，他們也吐唾沫在我臉上，好大嘅羞辱。笑談咧就係一個咧，好似箴言咁啊。好啲嘅就係箴言，唔好啲嘅咧就係咧嗱，同啲小朋友講啊，嗱，你睇下呢一個人咧，你千祈唔好學佢啊。你睇到佢現在咁樣，因為佢做咩啊？
因為佢係犯咗罪，得罪咗神啊，神就係咁懲罰佢啦。所以你咧要做一個好孩子，千祈唔好第日好似佢咁樣嗱。呢個就係流傳喺烏斯地啊，當時嘅成個巴勒斯坦就係大家都約伯突然之間就變得好出名啦，因為咧啲 YouTube 乜全部咧就傳緊咧嗱呢一個人咧，大家攞佢嚟到做人版啦，嗱其實係好痛苦嘅一樣嘢嚟噶，每一個人咧而家都可以點吐唾沫喺佢嘅臉上啊，覺得佢係被咒詛嘅，係可憎惡嘅，係好厭棄佢嘅。第7節佢話我眼睛因憂愁昏花，我的百體好像影兒，即係話咧佢現在已經變得哭泣過度啊，眼睛咧就點差唔多咧個視力接近係失明噶啦。佢嘅百體咧，佢嘅身體上面嘅肢體咧，差唔多咧反映到好似個影咁，意思就係咧一個紙，好似一個紙板人咁即係咧瘦到係點得翻即係好似得翻一個咁嘅骨架喺度嘅啫。第8節、第9節、第10節，突然之間約伯咧就進入咗另外一種嘅 mood 另外一種嘅情緒嗰度喎。第8節點樣講咧？第8節好難解嘅，我哋只有依照上下文嚟到解嘅。佢話正直人因此必驚奇，無辜的人要興起攻擊不敬虔之輩。佢嘅意思即係話咧，如果一個真正正直嘅人見到佢哋會係好重視去揾出一個苦難嘅原因，個意義喺邊度咧？一個真正正直嘅人咧，見到一個好似約伯咁樣嘅完全正直敬畏神嘅人咧，遭遇到咁嘅苦難嘅時候咧，佢哋一定會覺得點好詫異嘅，好震撼嘅。無辜嘅人咧，如果遇見到一個如約伯一樣咁嘅義人咧，被呢啲不敬虔之輩咁樣嚟到羞辱咁樣嚟到藐視嘅話咧，佢哋一定會點對抗呢啲咁嘅人嘅。但係我約伯幾可憐咧？現在有冇人為佢站台冇。佢最親密、最可靠嘅朋友，現在就成為嗰啲攻擊佢、藐視佢嘅人。佢嘅意思就係咁樣。佢尋求啲咩嘢咧？佢而家尋求緊邊個嘅？嚟到幫助佢與佢站台突然之間第9節佢話咧，然而佢一個急轉彎，弟兄姊妹佢話義人要持守所行的道，手潔的人要力上加力。成句咧，不論係名詞、動詞，全部都係單數嘅。其實佢就係講緊邊個講緊佢自己。佢話我約伯呢個義人，哇！你講呢個人咧係真係好，我哋成日都話約伯真係一個完全人嚟嘅，俾你咁樣講都咁，我哋自己激勵自己啦我哋都可以激勵自己。我哋作為義人嘅就要持守所行嘅道。我哋呢班咧喺度操練喺度喺屬靈嘅紀律嘅訓練裏面咧，我哋係一啲雙手係清潔嘅人，即係咧我哋遠離惡事。我哋係對付我哋嘅心、我哋嘅行為、我哋嘅口嘅。我哋更加要點力上加力。力上加力嗰個兩個字組成嘅，其中一個字咧係成本舊約聖經只係出現一次嘅啫。意思就係咧要有力，要有力量佢咁樣嚟到激勵自己再上2節，佢講緊佢自己嘅眼有蒙，身體又已經衰弱噶啦。但係現在咧，佢喺度激勵自己佢話我哋佢要堅持點要堅持作一個義人咁咧呢一節咧，其實就係咧成章聖經，甚至成個約伯記裏面咧，其中一個焦點嚟嘅。成個約伯記咧喺呢度咧講出
一樣嘢就係咧，敬虔，好似約伯一樣嘅人。當然，我哋諗住嘅一定係有咩啊？祝福。但係約伯記喺呢度，約伯自己嘅宣言就話俾我哋聽咧，呢兩樣嘢咧係脫鈎嘅。我唔知寫係咪咁樣寫啊？係啊，脫鈎嘅。呢個就係約伯，其實我哋一啲都唔稀奇啦。第2章嘅時候啊，約伯喪失晒一切啦。佢嘅妻子話俾佢聽咧，你不如點啊？死咗去啦，咒咗咒詛神啦啊！約伯個信念係咩？佢話難道我們從神手裏得福，不也受禍嗎？意思即係咧，佢好清楚成卷約伯記咧，佢比任何人都清楚就係咧，神俾福亦都可以俾咩啊？禍，甚至係俾呢啲敬虔嘅人。所以咧，做一個敬虔嘅人，係咪為咗得福啊？得祝福啊？唔係，我哋有首詩歌都係啦，係咪啊？前要的是祝福，今要你自己啊！嗱，有少少嗰個味道就係咁樣，一就係話咧要脫鈎啊，脫鈎。咁咧，你知道咧，包括3位朋友呢3個智者。亦都係一啲敬虔嘅人啦，佢哋嘅理念就係咧，人敬拜神咧，神就一定會祝福人嘅。啊，咁呢個唔係話錯喎，但倒翻轉咧，神降禍或者唔祝福嘅時候咧，人應唔應該敬畏神啊？應唔應該服侍神啊？仍然應該。嗱，咁我哋講嘅容易啊，可能第2天。聚會都唔嚟啦，服侍都停啦，係咪？嗱咁咧，我哋就睇到約伯有幾大能耐啊，係咪？嗱，所以約伯咧喺雅各書新約裏面啊，雅各書第5章都話咧，約伯最突顯嘅就係咩嘢咧？就係佢嘅忍耐。嗱咁咧，呢個點都好啦，呢個係聖經俾佢嘅一個評語啊。約伯嘅忍耐就係咧包含咗呢啲嘢。佢嘅敬虔係真敬虔嘅，佢係個動機唔係為咗得祝福嘅，同埋咧佢嘅我哋叫做咧優次排列啊，嗰個次選擇咧就係每一樣嘢臨到佢都係選擇咩啊？去選擇行義，去選擇敬畏神啊！祝福咧排喺後邊嘅。所以成卷約伯記咧，約伯從來冇好似佢朋友咧，不斷就係見到3個朋友話出於好意噶，你悔改咧，神咧就會俾翻啲福氣你噶啦。佢一路係咁樣，其實已經係一個煽動佢啊。如果約伯真係咁樣做，求其揾樣嘢嚟做咩啊？悔改咯，揾咩嚟悔改？約伯就係我悔改咩嘢咧？我一個正直，佢重視嘅就係正直嗱，所以頂我唔係叫大家唔好去悔改啊！我唔係咁意思，我哋未必到咁嘅地步，我哋只不過咧就係咧，約伯佢重點就係咧，我敬虔係冇原因嘅，因為神係值得我咁樣嚟到敬畏我嗱，所以等於我哋做基督徒呢個係我哋每天啊，我哋一生啊不斷嘅一個常態嚟噶啊！我哋每一次有事情臨到，有我哋要抉擇啊，要做呢啲事嘅時候，就係考我哋嘅咩咧？基督徒最睇就係動機，就係睇動機。冇人知道噶，冇人知道你今天為何要咁樣做，冇人知道我為何要讀經，冇人知道我為何要服侍，冇人知道。只有邊個知道啊？神知道啊！所以咧呢度咧第9節咧就係咧嗰個激勵，嗰個自我激勵就係咧持守所行嘅道啊！
第10節，至於你們眾人可以再來辯論吧。你們中間我找不咗一個智慧人啊，就係咧同周圍嘅人，就係佢啲朋友啦，再攞啲證據出嚟啦，指控我啦，再講啲道理話俾我聽啊。你睇我現在結果就知道我犯咗罪啦，攞呢啲證據出嚟啊，我就你哋其實咧完全係咩啊？係不是智者嚟嘅啊。好啦，嗱。11至16節咧，接住咧就係咧，佢又落喺一種嘅心境嘅裏面咧。呢個係三行，又係三行詩嚟噶即係同上面呢度啦。兩段嘅開始咧，都係用一首三句詩啊。咁啊，第一句詩咧就係啦，我日子已經過了，即係咧我在世啊嘅年日咧，差不多係到盡頭啦。我嘅計謀已經斷絕，即係咧，我所有人生嘅嗰啲嘅願想啊，我所有嘅夢啊，我所追嘅夢啊，好好地讀完一次聖經好好地做一個呢啲所有夢想傳福音叫家人，所有呢啲夢想咧都已經點啊？已經斷絕咧。就係 broken 或者 broken off 即係咧已經破咗咯，冇晒。因為點啊？連日都冇多自己又喺咁嘅光景裏面，滿身毒瘡，被人排斥被人厭棄我心所想望的，亦都係已經斷絕咯。即係咧，我心裏面有好多美麗嘅願望嗱，呢度意思即係咧。一啲好正面嘅、好敬虔嘅、好帶住恩典嘅呢啲所有嘅喺我心裏面嘅願望咧，都點啊？都係 broken off 啦，意思就係咧冇全部破裂晒啦嗱，我哋睇到一個咧破碎咗嘅人喺度呢個人咧剛剛先至講完咧，佢要持守所行嘅道仲要咧。力上加力嚟到行義，但行善，但係現在咧，佢又落喺呢度12節就係他們呢個他們咧，差不多肯定就係講朋友呢班朋友咧嚟到同我所謂嘅好言相勸佢哋以黑夜為白晝，說亮光近乎黑暗，意思就係話咧，你嘅黑暗嘅日子咧就快點啊？就快過噶啦，光明咧就快好快就嚟到噶啦。亮光咧係好近噶啦，近乎意思咧就不論係時間上或者係嗰個點啊 temporal， 無論係時間或者係空間上面咧都快嚟噶啦，你就快有好日子過噶啦。個重點就係一定要你做咩啊？你悔改先啦。但係即係暗示嘅意思就係咧，即係其實佢哋係講緊咩咧？講緊啲虛空嘅話，意思就係。佢哋喺度咧煽動我喺度咧游說我做呢啲嘢。第13節佢話咧，我若盼望呢個盼望咧就係 wait， 就係等候陰間為我的房屋，若下榻在黑暗中。其實咧，佢而家想望緊自己好快要搬去邊度佢嘅家喺邊度就係陰間第14節有4個若嘅，但係咧原文就只係得一個啫呢度第一個若，第二個若咧，第三個若隱含咗個意思就係咧，佢有4樣嘢入屋即係上樓啦。分配到房屋啦咁咧古代真係噶喺古代嗰啲當代發掘出嚟嘅嗰啲陶器真係見到咧陰間就好似一間屋咁樣嘅，有1扇門3扇窗嘅，唔錯噶咁咧佢現在就係咁啦，下榻咧就喺黑暗裏面，即係喺陰間嘅黑暗裏面咧鋪好嗰張咁舒適嘅床榻然後咧
對朽壞咧，原文咧就係嗰個深坑啊，陰間就好似深坑咁啊。對呢個深坑講咧，苦啊，即係咧意思即係咧呢即係差唔多好親我嘅家人嚟噶啦啊。然後咧對嗰啲蛆蟲啊，就係咧喺死屍裏面咧侵蝕佢食屍嘅肉嘅就係咧母親同埋姊妹啊，即係大家一家人啊。大家睇唔睇到佢個心境係點啊？呢個就係我將要搬去嘅地方嚟㗎啦。我永久嘅家啦。古人就係咁樣諗㗎。舊約裏面咧，唔係好似我哋咁樣有復活嘅盼望，冇㗎啦。大家要體諒佢哋啊嚇，唔係佢哋冇，我哋慢慢新約裏面咧，先至開始咧有呢個所謂復活嘅盼望喺度㗎啊！佢哋咧對陰間咧，我哋讀大衛嘅詩都知道咧。走去陰間咧，其實神就得唔到稱讚嘅，即係因為死人唔會稱讚神噶嘛，即係去到嗰度咧，乜都喺佢哋嚟講咧，就係最可怕、最冇嘢做、最灰暗嘅地方。不過約伯喺呢度講到咧，差唔多係點啊？覺得嗰度已經係一個咩啊？一個樂園，回家了，即係咧對比佢現在嗰種痛苦啊，嗰度咧，哇！你真係好黑色幽默係咪啊？嗰度哇！我見到啲親人啊，見到父親、母親、姊妹啦，呢個姊妹咧有愛嘅意思喺度啊！喺嗰度先啫係13、15節。這樣我嘅指望在哪裏咧？呢個指望咧先至係hope佢等緊嘅嗰個盼望就喂，佢話我嘅指望在哪裏咧？我所指望的誰能看見咧？其實咧。呢度咧係用咗一個對句嘅，係 Where then is my hope？ 咁咧 ，my hope who can see？ 兩個問號嚟嘅。第一個咧就係問咧，邊何處才是我約伯現在呢個約伯嘅盼望咧？嘅指望咧，誰人能夠看見我嘅盼望咧？簡單一句就係有冇盼望啊？佢冇指望，佢嘅指望只係乜嘢啊？只係死亡，就係用陰間嚟到代表晒。16節，等我安息在塵土中，似乎係好好嘅一個字rest。我安息喺塵土中，即係死亡啦。塵歸塵，土歸土啦。這指望必下到陰間的門山那裏了，即係話咧個指望就其實就係進咗咩啊？陰間，一個不能回頭不歸路成段嘅話語咧，我哋睇到呢一首哀歌咧，其實係約伯對佢嘅現在咧嘅一個嘅宣洩嘅一個嘅無奈，亦都係無望。不過咧，成篇哀歌，成章聖經，我哋當然知道啦。約伯啟示俾我哋嘅，或者係俾我哋睇見嘅就係咧，我哋呢班讀約伯記嘅人啊，我哋自己應該咧好好嘅嚟到思考一下，其實某程度上就係效法約伯嘅第9節啊，呢度呢個17章嘅第9節就係呢一次嘅金句最重要嘅經文喺度。第一，我哋要自己點喺乜嘢環境裏面我講呢個什麼環境都好啦，喺約伯嚟講就係差唔多最極端嘅啦，最可怕嘅環境嚟。其實佢差唔多半隻腳就喺邊度喺陰間嘅。一個咁樣嘅人無論係人，無論係神，差唔多咧都當佢係敵人咁滯鄙視嘅佢有一個抉擇喺度。佢呢個抉擇係咩嘢？佢抉擇係咩嘢？抉擇要用心智嘅，但係佢有冇心智啊？我個靈
我嘅心靈都消耗啦。剛才我講破碎咗啦，但係佢都有一個心志喎。呢個抉擇要用心志噶，佢抉擇就係要做乜嘢啊？要持守，持守所行的道。我簡單用一句英文就係咩啊？要 stand， 大家識解啦，就係做咩啊？站住，站住。呢個抉擇就係咧，你可以選擇躺臥噶嘛，躺平噶嘛，陰間咪就係躺平咯。有床榻喺嗰度入屋啦，一門三窗啦，幾好啊！又鋪床榻啦，又有父親，又有母親，又有姊妹喺度。地上面一個親人都冇噶啦，約伯，係咪？但係佢嘅抉擇係咩啊？睇佢嘅抉擇就係要站住。弟兄姊妹，我哋喺乜嘢環境都好啊，你對神發抱怨都冇問題，你禱告發怨言都得噶，都神都聽噶啊。第二樣嘢就係咧，時常檢查我哋自己嘅動機。Why？ 問自己，我為何咁樣做啊？我為何要敬畏神啊？我為何要去傳福音啊？我為何要咁樣嚟到擺上服侍啊？我為何要聚會啊？甚至我為何要讚美？咁我都好，唔使問人啊！呢個唔係動機，唔係我問你啊，係問邊個啊？為何？你係為咩嘢啊？成個約伯記嗰幾個朋友成日講嘅嗰個動機就係要做乜嘢啊？祝福啫嘛，邊個唔知啫？係咪啊？唔使講，大家都知嘅。你嚟聚會，你信主，你為咗咩啊？都咁我嗱，你唔好話咁我咁咪死啦！我唔知點搞啦，咁就係話咁成又唔係咁啊！真係有祝福嘅，咁真係有祝福。嗰啲祝福可以好多好唔同嘅祝福嚟噶嘛？係我嗱，因為我哋喺呢一章裏面咧，好簡單問兩樣嘢啫。你個抉擇做咩嘢？你要抉擇做咩嘢？你係站定係臥咧？臥就真係瞓咗喺邊度噶？咁間噶啦。第二，你為何要跟從神啫？你係話要跟從主啊？為何要傳福音啊？擺上咁多做乜嘢嘢啊？嗱，我唔知啊吓，可能最高嘅理想，最高嘅嗰個要問邊個啊？問自己先知啦。約伯就一路咧，俾呢班咁嘅比敵人更可怕嘅朋友啊，喺度係咁樣做唔同嘅角度嚟到搞佢呢樣嘢啊，搞佢嘅動機啊，睇唔睇到啊？但佢知道搞咗咁多章，就係約伯就係要搞出佢嘅我敬畏神嘅動機，其實就係咩啊？無辜啊嘛！神值得尊敬，神值得敬畏，神值得我哋愛，我就係咁樣咯。你睇下摩西服侍一生120歲，都入唔到佢嘅 dreamland， 入唔到迦南，佢仍然點啊？佢仍然敬畏神，係咪啊？因為你睇下大衛。到最後差唔多俾個兒子啊逼到盡死路啦，喺嗰個時候佢先至咧將所有嘅榮耀啊，所有嘅歸俾神，先至得到一個大嘅解脫。佢知道自己做咗，因為所有嘢都係對付一個你嘅抉擇係做乜嘢，同埋咧你嘅動機係咩？嗱，咁啊，弟兄姊妹，我哋咧呢一章咧喺哀歌裏面，我哋睇見咧，真係好似迸出火光的火箭啊！
真係睇到咧，叫一個信心嘅一個嘅突破喺度啊！當然好快咧，佢又落翻喺一個陰沉嘅心境裏面啊！咁就讚美主啊！呢個就係約伯記啦嚇。